呢個係高貨嚟，高貨。有蘭花香味，因為咩茶會咁得意嘅？呢個係鐵觀音，鐵觀音蘭花香，點解蘭花香嘅？因為鐵觀音咧，佢會出現高端嘅好嘅鐵觀音咧，先會有蘭花香。即係你咪加咗蘭花落去嘅，佢真係高端，所以有蘭花香。係高端嘅茶出嚟，自然出嚟嘅茶香，即係長知識啊！佢唔係添加入去㗎，即係佢有啲鐵觀音，佢飲起身會好青嘅，唔會好飲嘅，即係你去到茶樓，好潔青，好潔好青嘅。但係呢個咧，佢好清香，好甜水，厚重清。即係首先第一下聞落去係厚重嘅，第二下係清香，跟住蘭花香，佢係有前調、中調同埋後調㗎。你時候咧又唔一樣嘅感覺啦。第一下好濃爆落嚟嘅濃郁厚重，第二下就係蘭花香。哇！佢留喺個鼻孔入邊嗰個味好耐喎，好似清洗地雷咁樣。佢唔係加嘢㗎嘛，佢係自然㗎嘛，所以佢呢啲味咧，佢會你聞到嘅時候，你會感覺到佢係我想要嘅一啲茶葉味。未飲都醉喎！原熱我飲下咩味先？我試下先。金絲皇菊同胎菊嘅分別係非常之大啊，係啦。金絲皇菊咧就係我哋開整隊嘅時候，我哋喺安徽嘅黃山，然之後用到嘅一個海拔夠高，佢嘅富硒含量夠大，然之後佢飲起身係冇苦冇澀，一定冇澀，唔會苦唔會澀。然後咧第二胎菊就係普遍邊度都有，然之後咧你飲起身會苦嘅，唔會話嗰一種清甜，唔會話你想要飲完一杯再接一杯嗰種感覺，唔會話呢一種享受型咯。即係金絲皇菊佢就係我哋整個嘅胎菊，即係我哋嘅菊花裏邊嘅。呢個係金絲皇菊，係一朵花嚟嘅。比較即係最好嘅一個級別啦，金絲皇菊。係啊，好，我等間會 cut 嘅呢個，唔好理我，我飲下呢個先。好期待呢個係咩味？飲落去咩？聞佢係有蘭花味啦。咁飲到底係咩味咧？好期待啊！我真係。佢出嚟個色水好清嘅喎。係啊，因為佢係烏龍茶鐵觀音，佢唔會話深色嘅。如果深色嘅話咧，就係佢嘅級別。我哋買嗰啲杜嘟乜烏龍係啡色嘅喎。呢個沖開咗之後，佢嘅香氣。我哋買啲杜嘟烏龍係啡色嘅喎。你可以聞到佢嘅香氣更加唔同。依家沖開咗，呢個係點樣㗎？聞下，咦，冇咗嗰個爆炸嗰個濃郁味，係唔同嘅。佢呢個已經係喺湯水裏邊，咧就能夠聞得到喺個湯感覺當中就係水含香。我第一泡唔要嘅，唔要洗茶，洗茶唔要第一泡。都係因為茶咧需要醒茶嘅狀態，你必須要過一過水，然之後第二泡正常先係我哋正常嘅品飲。但係我哋頭先啲花茶就唔使啦，花茶就沖一沖就得啦。係啦，嗱你睇下，佢個色好淺色嘅喎。你咁點解我買嗰啲咩樽乜乜路啊、道乜乜地嗰啲係咁深色嘅？越高端嘅鐵觀音顏色度會越淺。呢一個咁樣裝㗎，咁樣裝。係倒落去得。試下先。嗱，佢呢個味道咧，佢唔會好驚豔嘅喎，即係佢唔會好搶好爆，但係佢係好溫柔，好似媽媽嘅懷抱嗰種感覺嘅喎。佢冇任何茶葉味嘅喎，好神奇嘅喎。因為佢係你睇佢嘅原料就會比較細朵啊。我哋採用於嘅原料當中都係用到比較精嘅，即係如果你話飲到鐵觀音係出邊會有苦有澀嘅，但係呢一個咧佢會帶住你飲嘅湯水裏邊咧就會帶住香氣，但係佢呢個香又會增加到有少少嘅奶香，有冇感覺到啊？即係佢喺個湯水裏邊佢係唔同嘅，即係佢聞嘅未識品嚐到奶香，但係佢個感覺同我平時飲茶好唔同。但係呢個咧，佢就會飲完之後個口腔同喉嚨呢度會帶少少嘅涼感，係少少涼感，係帶少少嘅涼感。佢好豐富到我個口腔㗎。佢飲完佢會帶住鐵觀音烏龍茶嘅本身嘅清新味道，然之後嗰種鮮度，再加上鐵觀音佢呢一個咧，佢係因為好似食女咁樣，我覺得我自己嗰個檸檬咧就熱情奔放，全身舒腳，投奔初夏嗰種感覺。OK， 係啦。呢一個咧係大家閨秀嗰啲叫豪門級別嘅淑女嗰種感覺，呢個係真係茶，係啦，真係茶啦，呢個真係茶啦，呢個真係茶啦，好特別呢個係竟然係有一個蘭花香味嘅一個鐵觀音，識茶嘅朋友仔真係要試好冇？